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頭盤啦。呢個頭盤大家去親餐廳咧都必嗌嘅，就係蝦多士啦。咁今日我呢個版本嘅蝦多士咧，都算係少少豪華版啦。咁啊，燜完蝦膠之後咧，我再加多一隻原隻嘅鳳尾蝦喺面頭。而家蝦其實唔係好貴嘅，特別我今日咧就買啲雪藏蝦係啦。但雪藏蝦咧都係少少竅門。我哋點樣令到佢好起膠咧，同埋食起嚟嗰蝦嘅鮮味特別重咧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。好啦，我哋第一時間咧，趁個砧板仲係乾淨咧，未有蝦膠咧，我哋處理咗個麵包先。我哋將佢咧，嗱我哋度個位啦，如果一開二咧，咁啊襯翻我呢隻蝦應該都 OK 嘅。我哋係啦，咁樣度位。嗱個蝦頭我哋唔要啦，要留翻蝦尾。個蝦尾擺落去。啊，啱啱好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一開二好啦。啊，呢個真係蝦仁打，係啦，咁啊事前咧我係已經係溶咗雪啦，跟住就用廚房紙索乾水佢。嗱，點為之索乾水咧？我哋摸落啲蝦係黐手嘅，即係唔係摸落去滑潺潺嘅，咁就嗰個水分仲係好高，摸落去。有少黐手，即係個蝦會想跟住你走嘅。咁呢個蝦膠打出嚟先夠夠彈牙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嗱我打隻先。拍嘅時候咧，個刀咧千祈唔好翹起，一定要平嘅，唔好向後，亦都唔好向前，一定要平嘅。係啦，咁拍落去用我哋叫做用陰力啦。係啦，你一拍落去，成隻蝦個樣已經係消失晒嘅，咁就 OK。擺埋一邊先，係啦。咁預計我哋一塊多士咧都要差唔多6隻蝦仁啊。呢啲蝦仁咧，大約係3140頭啦，即係1磅入邊咧有31至40隻。如果唔得嘅，啱先我都失手嚟多一刀，係啦。好啦，蝦咧就拍完啦，剁佢啦。點剁咧？就唔係用個刀鋒去剁喎，用刀鋒去剁咧，佢啲蝦全部斷晒就起唔到筋，係啦。咁我哋用個刀背去剁佢。刀背剁咧，係啦，刀背個剁鈍啊，或者我哋用嗰啲錘咧去錘都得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剁完一邊咧，跟住捲翻起佢，再十字咁剁。呢個動作重複3次，即係 total 6下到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呢個蝦膠咧就俾我剁到咁溶啦。呢啲蝦咧就越南嚟嘅喎，咁佢哋叫做越南白蝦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個頭咧擰出嚟，哇！睇啲蝦膏幾正，啲蝦頭冇嘥喎，我哋滾翻啖湯啊，一流啊！譬如話我哋啱啱撞啱係整雲湯麵湯底嘅，我依啲蝦頭嚟整不得了啊！喺度順帶一提咧，譬如話我哋要整蝦湯或者雲吞麵湯咧，依啲蝦頭蝦殼啊，就唔係話擺落個水度滾喎，一定要喺焗爐。烘到佢香晒、乾晒，或者喺個鑊度落少油落去，炒到佢乾晒、變晒色，咁先香。嗰啲蝦味咧先扯到出嚟嘅。一刀過，係啦，喺原地踏步，一刀過，跟手咧將個蝦腸係啦，噔噔噔咁樣起埋出嚟。嗱，大家見到咧。我切嘅時候咧，嗰條蝦腸冇斷到嘅，係因為我把刀咧落嗰下咧係唔係喺中間落上少少，咁就唔會即係切斷嗰條蝦腸啦。呢個蝦尾咧，佢翹得太犀利咧，擺落去咪要好多油啊。正常咧咁多油已經夠，但係如果你俾佢翹起咧，你要落到分鐘要落2、3支油咧，咁嗰個油咧就會有啲浪費啦。所以為咗我哋慳啲油咧。要做少少手腳，我哋要將隻蝦咧咁樣輕輕咁拍扁佢，然之後調翻轉，係啦，喺呢個位我哋戒幾刀，因為呢個位個纖維咧好齊整啊，我哋要戒幾刀，但係又冇戒斷喎，好輕輕，即係等於把刀咧喺面頭度，係啦，好輕鬆咁行一轉，咁先得啦。呢個蝦嘅尾咧，佢就唔會話成隻咁樣趌起咗。個蝦咧，我哋拍完啦，跟住我哋落少少鹽花。嗱，我哋滲鹽咧，千祈唔好滲喺，唔好太低喎，一定要拉高啲。拉高啲咧，
佢散出嚟咧就平均好多，散好多嘅。嗱，譬如我哋滲落去，嗱咁係咪啊？個幅度咧差唔多有成個網球咁大，落少少生粉。嗱，呢個生粉咧就唔係執落去喎，係會先去散翻彈落去。咁薄薄地一浸嘅生粉咧，轉頭釀落去個蝦膠度咧，佢唔會話哇食到好似成啖都粉。大家知道咧，乾粉係好難炸熟嘅，所以就呢個粉咧千祈唔好太多。好啦，我哋翻轉頭啦，搭蝦膠啦。教大家打個蝦膠咧係零失敗嘅，好冇？嗱，落味之前咧，即係我哋咁多種調味料咧，假設要落糖嚇，我哋千祈唔好落糖先，要落鹽先，鹽行先，一定會起膠。好啦，我哋滲少少鹽俾佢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用個好似嗱，跟住我哋用個手背啦，係啦，用呢個4隻手指平排嘅咁。壓落去，咁壓落去咧，個好處就係佢會有張力啊，會令到啲蝦膠咧會爛啲啦。佢越爛咧就越起膠嘅。壓完之後咧，我哋又撥翻佢，再嚟過嗱撥翻之後咧，我哋唔同嘅方位都壓晒喎。如果唔係撥一次壓得一個位，咁啊變咗太嘥時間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哋撈完之後壓幾下，撈完之後壓幾下。好啦，跟住咯喎，我哋要搭翻佢5、6下，2下、3下、5下，哇飛晒出嚟。咁搭完之後咧，你倒翻轉個兜，佢唔跌落嚟，人哋數5秒鐘都唔跌落嚟，咁啊代表又成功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咦 OK 喎，都唔跌落嚟，釀埋個蝦膠去啦。嗱，我哋釀嘅時候咧，如果熟手嘅可以一次過。咁樣抿落去，係啦。哦，哇！依粒抵食啊，特別大粒。我哋分裝平均啲啦，依粒少啲，依粒啊少啲。好嘅，嗱，跟住我哋就輕輕咁撳一撳佢，拉翻長佢。而家呢個形狀咧，唔需要話揾到 exactly 成鵝蛋形咁啊！如果太過着重個形狀咧，轉頭其實炸出嚟咧，嗰啲走樣嘅，所以我哋撳平就得啦，平均咁樣成塊麵包。如果大家想簡單嘅，呢個時間蝦膠呢邊可以飲麵包糠啦，或者飲啲黑白芝麻，就咁落去煎炸都得。但係今日我哋整個稍微高級少少嘅版本啦，就係將隻蝦咧釀落去。釀之前咧，我哋有個媒介，呢個媒介咧就係將個生粉咧彈落去，令到面頭嗰隻蝦咧係啦，咁就冇咁容易甩出嚟。彈完之後咧，要將個手輕輕咁樣撳翻平均啲生粉佢。嗱，而家我哋將隻蝦咧咁樣擺平佢，瞓低落去。如果調翻轉咁樣擺嗱，如果調翻轉咁樣擺咧，嗱，如果調翻轉佢咁樣擺咧。佢一熟嘅時候咧，呢個蝦尾咧，佢點都會向上翹少少嘅。嗱，去到呢個步驟，譬如話大家一人煮，譬如話去晚飯係咪煮餸煮6、7個餸、5、6個餸，都唔係同一時間可以煮到噶嘛。去到呢個步驟咧，可以擺雪櫃先。譬如提早譬如2、3點鐘整定擺雪櫃，到正式起菜嗰陣時咧，啲賓客嚟晒，屋企人到晒，咁我哋先攞出嚟炸都得。大家一定會問：要氣炸得唔得啊？慳啲油。係咪唔得？氣炸咧，佢只可以令到佢熟，但係食起嚟咧就佢鎖唔住啲汁啊，鎖唔住啲蝦汁，同埋咧個脆嗰個感覺咧佢冇咁鬆脆，一定係炸先好食嘅。啲油咧燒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哋要試油溫喎。咁我哋攞1粒麵包擺落去，哇！嗱唔使睇啦，嗱嗰啲氣泡即時嚟了啊！咁我哋就可以擺個麵包落去啦。我哋炸到個麵包金黃色啦，先至好將個蝦咧反翻轉。而家我哋見到個水分咧係咁樣去噴出嚟嘅，咁即係證明入邊咧仲係好生啦，水分好重。
咁去到中途啦，嗰啲水嗰啲氣泡咧係好溫柔咁樣，慢慢爆出嚟，咁個蝦咧就熟㗎啦。哇！睇隻蝦樣幾靚，哇！大家睇下啊，成個鳳尾蝦樣出晒嚟啦。哦，我哋再翻轉炸一炸。啊嗱，呢蝦已經 OK 㗎啦。嗱，呢個我哋係試啫。好，跟住正式嚟啦，有個頭慢慢濺落去，咁咧就唔會啲油唔會彈到成手都係啦。大家知道呢個油溫好高啊嘛，咁掟落去咧，嗰啲油咧會彈到個手咧，好危險啊嘛。好，跟住我哋擺埋第三隻啦，因為呢個鑊咧個 size 只可以擺到大約3隻到啦。哦，準備啦！嗱，大家睇下呢個側邊咧，嗱嗰啲泡咧細咗，同埋咧佢衝出嚟嘅嗰一刻咧係個速度係慢好多嘅，咁就代表呢一蝦咧已經熟咗啦。啱先我中途咧將個火候咧將佢閂到中火，因為我哋仲係炸嘢咧都要浸炸啊嘛。如果由頭到尾都開大火咧，個麵包燶晒，個蝦都未熟，所以中途咧一定要閂中火，浸到隻蝦熟咗先。跟住咧，臨尾而家啦，差唔多起啦。我哋將個火候，將個油溫升高去，令到麵包啲入邊啲油咧逼晒出嚟，咁所以食起嚟嗰個蝦多士咧麵包咧就唔會索油啦。啊，幾靚！好啦，蝦炸完啦，而家我哋擺盤啦，平擺啦。另外一隻咧就係搭上去。哇！呢隻蝦，跟住有翻啲綠色，成個彩虹色出翻晒嚟啦。蝦多士玩快搞掂啦，希望你哋都會試下。哇！個鬆，講多無謂，行動至實際。哇！而家整一隻蝦多士嘅時候先，你聽唔聽到啊？真係唰聲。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哇！唔係讚自己，但佢麵包咧，佢入邊唔係好索油，同埋蝦咧係緊熟，同埋咧咬落去咧，佢係仲係嗰個鬆脆程度咧好犀利，因為我哋搣落去，哇，仲係好 juicy，不得了。